呢個係一個我睇法嘅一個印象咯。另外一個對於我自己嗰個生命嚟講咧，其實人嗰個生命咧，基督徒嘅生命咧，係每一天要跟耶穌要進步嘅。但係我自己嘅進步就喺啟發嗰個嘅服侍裏邊，嗰30幾次嘅服侍裏邊咧，每一次我有好多嘢要體會。特別係咩咧？就係頭先阿 Mary 講開組嗰個初信嘅姊妹問好多問題，有人答到佢。其實啟發教一樣嘢就係啟發咧，你做組長你唔好答問題住，俾大家講。咁我都學咗呢一招嘅。有人問一個好刁鑽嘅問題，我腦裏邊就諗點答啦，因為好時唔識噶嘛。跟住就請啲人講啦，你點睇？講完之後，我自己都有答案嘅。我唔知啱與唔啱，但我有答案嘅，咁我就按我感動去答。答完之後咧，我自己好開心嘅，我覺得點你識答嘅？咁啲人又開始有回應，咁我又體會到一樣嘢咧。當喺服侍嘅過程裏邊咧，我自己又對神嘅認識更多，對聖經認識、對聖經嘅解釋，我又深入咗。所以呢個我係第二個嘅體會。另外喺啟發裏邊咧，我最要睇嗰樣嘢就係我哋嗰陣時有一個團隊，嗰個團隊咧唔係淨係收音機嘅同事，有好多係外來人。因為我哋嗰陣時做咧，收音機同事嚟下都唔係好多嚟，即係好慚愧，唔係好多嚟嘅。但係咧，啲嚟咗嘅人信耶穌之後咧，佢係請佢啲朋友，嗰啲朋友嚟咗信耶穌咧，又再請嗰啲朋友嚟。咁我哋嗰陣時咧，我記得我哋係咧應該話咧喺職場比較早搞啟發嘅，咁比較早搞啟發咧，同埋啲人聽見收音機其實有興趣，收音機搞啟發咩嚟㗎？咁就嚟，咁但係我好欣悅，我有一個團隊咧，佢有一對 band 卡嘅夫婦，嗰個 band 卡咧就係high band 嘅，佢自己本身有啲殘缺嘅小兒麻痹，但係佢次都嚟幫我哋做咗30次以上。佢係喺啟發我哋第2個 round 上數，第3個 round 就喺度，一度同我哋考咗33次，考咗31次。咁都係有另外一啲嘅同事啊，其他人，我哋嚟自唔同嘅地方、唔同嘅教會，甚至係初信主嘅程度個個唔同，但係我哋慢慢咁樣就變咗一個團隊。咁因為我自己喺18年之後唔再搞呢個先年紀大啦，我哋工作好忙啦，3年我哋嘅團隊都開始大，年紀大，所以我就交咗俾請我啲同事繼續接啦。咁所以如果講話收唔啲有教啟發，我哋而家比較唔係好密。我哋又搞唔到密，但係慚愧嘅就係我哋夜晚嗰個團隊啦，我哋未有接班人。但係好感謝主咧，就係啟發唔係淨係收唔啲搞，成個香港都有。聽頭先阿吉講好多地方場。咁其實頭先我有位感動，我想訪問下阿 Pat。其實咧，阿 Pat 係一個 high band 卡嚟嘅，我想問點解你 band 卡唔做？點解做啟發嘅做講師？首先好多謝 Patrick 嘅分享啦，頭先我覺得好感動嘅，所以我忍唔住要錄低你個訪問，係因為即係見到你咁多年咁忠心咁樣去服侍主，然之後可以做多啲工作啦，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好奇妙嘅。咁講下點解我會加入啟發咁啦？咁其實咧，我係喺啟發信主㗎。我喺10幾年前嘅時候咧，係啟發信主嘅，咁所以啟發對我嚟講咧，係一直都係一樣即係我覺得係好好嘅一個工具啦。咁同埋其實嗰陣時咧，我就喺銀行裏邊都係有做即係職場啟發嘅。咁所以我自己見證到點樣啟發，點樣可以幫一個完全覺得自己唔識傳福音嘅人咧，係令到佢可以覺得被裝備，同埋可以釋放到佢做翻個工作咁咯。咁但係縱使係咁咧，其實我都冇話真係諗過要喺啟發即係全職侍奉咁樣啦，咁都係真係神嘅好奇妙嘅帶領啦，即係有一個呼召俾我，令到我覺得即係呢一個季節係我應該要放低嘅工作啦。咁雖然其實我覺得嗰個轉變都係唔容易嘅，但係我覺得神真係逐步去帶領咁啦。咁同埋我諗我一個嗰陣時係好得意嘅諗法
法啦，即係當我覺得我好感動有 Alpha 嘅時候咧，咁我就覺得咧，其實咧好多時咧，我哋向前行嘅時候咧，我哋都係用個背脊得住向前行嘅，即係以前我哋回望翻以前嘅嘢咧，咁我哋就向前行嘅。咁好多時呢啲可能係過去嘅一啲嘅即係傷害啊，或者一啲嘅自己做錯咗嘅嘢啊，咁你就回望住嗰啲嘢啦，咁你就係活出唔到神俾你嘅呼召嘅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呢啲嘢未必一定係差嘅，可能好嘅嘢都可以阻礙你嘅。例如咧，你嘅工作咧係太舒適、太安逸，啲嘢其實係太順利啦，其實都阻住你回應神嘅呼召。咁當時我就覺得我嗰陣時嘅銀行嘅工作咧，其實就係一樣我好熟悉，我覺得係好順利嘅嘢。咁但係我願唔願意放低嗰樣嘢嚟回應神嘅呼召咁樣？咁所以嗰一刻我就覺得係我係時候放低啦。咁放低咗，然之後而家係 Alpha 啦，我覺得係有一種我從來冇試過咁生勾勾嗰種嘅感覺啊，即係好活生生，覺得我真係活喺神俾我嘅旨意當中啊，所以都係非常感恩嘅。咁我哋將時間交翻俾 Gary 啦，多謝你，多謝。